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大蝦粉絲煲。我呢度用2紮粉絲，100蝦。呢個粉絲唔使浸太耐，浸佢15分鐘左右。你見到佢軟身呢，就可以撈翻出嚟，擎乾水。我呢度海蝦300克，我啱啱響街市買翻嚟嘅。呢個蝦頭有個尖刺，我哋剪咗佢，食嗰陣時咧就唔會咁容易吉到。蝦尾都係有一個尖刺嘅，剪咗佢。喺呢個蝦眼對上少少，打斜剪走，然後咧撩咗個沙囊出嚟。嗱，呢個就係沙囊咧。呢啲蝦腳全部都剪走佢。蝦腸咧可以用牙籤喺呢個位置啦，或者呢個位置挑出嚟。但係挑咗蝦腸咧，整爛個蝦殼，佢賣相亦都冇咁靚。我哋滲少少鹽落嗰啲蝦度，些少胡椒粉，滲少少生粉或者麵粉都得，薄薄一層就可以㗎喇。煎一煎呢啲蝦，唔需要煎太耐，每邊煎佢30秒就差不多㗎喇。落啲薑蓉、蒜蓉，我呢度係200毫升嘅雞湯，我係用呢啲雞湯粒加滾水開嘅。將我哋嘅粉絲加入呢個雞湯度，將呢啲蝦放上去粉絲面嗰度。忙中有錯，加粉絲之前我唔記得咗調味。你哋最好喺個雞湯呢嗰度調咗味先至落粉絲。俾半茶匙嘅糖，些少鹽，同埋少少蠔油，冚蓋煮佢2分鐘。
呢個湯汁咧就啱啱好，啲人咧就搶晒食個粉絲，個粉絲咧真係好好味。